你上次咧講完女士衣櫃嘅必備啦，咁你又覺得男士嘅衣櫃有邊幾個 item 又係佢哋嘅必備咧？你問我男人，我望男人係會可能係望佢嘅恤衫啦，即係我覺得一件係 fit 自己嘅恤衫會好緊要咯。點樣為之 fit 咧？就係嗰個剪裁係啱啱好 fit 到自己嘅身形，而唔會話着咗之後可能係鬆咗啊，個膊頭可能嗰個剪裁係會突咗出嚟啊，係一件可能係完全係 tailor made 好 fit 自己嘅恤衫，我覺得係好緊要嘅，係。呢個我完全同意，所以我都有個 partner 啦，佢真係幫男士做恤衫啦，因為我覺得恤衫唔係啲好貴嘅嘢，就算你係 tailor made 都係同街買差唔多價錢，咁點解唔做一件完全稱身自己？冇錯。咁除咗恤衫，仲有咧？鞋啦，我覺得鞋好緊要啦，因為我望男人係會望下，佢對鞋乾唔乾淨咧咁樣啦。咁我覺得鞋係俾人一種感覺就係可以從你對鞋去了解到你嘅生活習慣。咁如果你對鞋可能係好乾淨嘅，或者你行出嚟係見你係悉心揀過對鞋嘅，知道你知道呢個男人都佢自己本身都會有啲品味啦，所謂嘅咁啦。咁如果佢對鞋可能係你見甩晒色啊，都唔換個對啊，就咁樣走出嚟 dating 啊，咁我就會覺得佢好似唔係好尊重呢個 dating 咁樣喎，咁咯。我同意，因為咧我睇男士咧，我會覺得乾淨企理 clean and tidy 係重要過佢係咪真係靚仔咯。冇錯，男士最緊要係整齊整潔咯。係啊。咁仲有冇其他？我覺得for男士嘅 accessories 可能係眼鏡同手錶啦，係。咁呢兩樣嘢我都好好睇嘅，係。咁眼鏡講真好多款式啦，係。咁我覺得男士又冇乜 accessory 好似女仔咁多咯，係。咁但係我覺得可能一副係適合自己面型嘅眼鏡啊，揀啱顏色啊，都好重要咯，係。清楚晒啦，唔該你啊。